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我係肥仔輝，今日同大家講到係黃大仙靈籤第15籤。咁呢支籤咧係一支上吉籤嚟嘅。咁四句講咩呢？就係仙茶一葉飯中流，月殿蟾宮任意遊，形耳覓常聲暫歇，酒絲吟飲幾時休啊！其實就講緊明王遊月殿啊。咁明王係邊個呢？其實就係唐明王。唐明王啊，即係李隆基啦。咁當然嗰個李隆基就唔係我哋而家識唱歌嗰個李隆基啦，係唐朝盛世嗰個李隆基。咁大家又唔好一諗李隆基就即刻諗到楊貴妃喎。而家就唔係講緊楊貴妃嗰個李隆基，而係講緊一當值，我哋叫咩呢？啱啱上位做嗰個事情做得好好啊，令到嗰個經濟好好嗰個李隆基。咁原來佢當年李隆基咧就好中意道教嘅。咁佢就請咗咧張果老啦，另外一個葉仙師咧，咁就成為我哋叫做國師啦，或者係好重要嘅人物。咁後尾咧就揾到一個叫羅仙師嘅人。咁有啲書就講其實係葉仙師帶佢上月，我哋叫月殿啦。有啲人就講係呢個羅仙師帶佢上月殿。咁我哋唔緊要啦，總之就有人就帶一個仙師，一個道教嘅高人啦，就帶佢上咩咧？覺得佢好想上月球啊，就整咗個橋俾佢。有人就話陳忽啦，又話係橋啦，就令到佢可以上咗天宮嗰度咧，欣賞到仙女啊，個環境好靚。而當中佢聽到一首歌叫做上面嘅仙曲啦，應該咁樣講，聽到好好聽喎，哇！啲舞好靚喎，咁佢記咗個音律落去咧，落翻嚟地球嘅時候咧，變翻現實成真啦，就作咗首曲叫做《覓常羽衣曲》，就流傳萬世嘅。如果冇記錯，仲有另外一首曲，不過就唔記得咗咩名咯。咁佢有兩首歌咧，就流傳萬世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話呢個係講緊佢好輝煌啦，有人幫助佢啦，而成為一個好好嘅事情嘅。咁所以如果係求事情啊、求財啊，或者求一啲事心中所想咧，通常都係有貴人幫你上去。但係大家同時要記住，呢一樣好好嘅嘢，其實係咪 last 到尾呢？因為佢講啊嘛，其實帶你上去月亮中間，帶你上天庭，其實係一個夢嚟嘅啫。個夢係會醒嘅。換句話說，開頭可能好好，但係如果我哋唔識珍惜、唔識保守、唔識處理嘅話呢，可能最尾會落翻嚟。咁當然落翻嚟你都係台明王啦，都係好好嘅環境嚟嘅。OK， 今日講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有幫助嘅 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呢個 lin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